究竟悉尼去墨爾本嘅 first class 瞓埋覺嘅火車係點樣咧？睇下我哋個老細係點樣先。首先算下先，就係咁樣啦，張床。都唔係床嚟，一塞喎佢。咁啊，見到嗰張係床啦，有冇人啊？咁有個 toilet，係咪？好，咁啊，翻去個 toilet 睇下先。咁就咁樣嘅，咁啊，咪沖埋涼嘅。廁所，一咧就咁拉落嚟，咁啊一部花灑啦。我唔知佢沖幾耐咧，就試落我廁所。咁啊，你試下咯，我就離開。等個廁所把你唔開先。哇好驚，都污糟啊！不過應該飛機嗰啲一樣咯。咁翻就係成班都係洗手盆咁咗。我明㗎，洗手盆係喎，啊，仲有紙巾同埋鏡同埋巾 ，OK，左落門啦。我睇下我哋呢邊啦，咁啊大家都一樣嘅啦，應該係，咁就一塊鏡啦，我就最緊要插電器，因為冇晒電啊，跟住好似俾你擺嘢嘅箱啦，擺唔到嘢㗎，一隻手板咁細。咁就有個 table， 唔應該飛機2個輪，咪垃圾桶啦。今日哇，擺到嘢㗎。好咩啊？呢啲咩嘢？跟住有啲嘢送喎，放呢啲係毛巾啦。咁呢啲洗頭水、牙刷嗰啲啦。哦，哇！酒店都冇洗頭水、牙刷喎。兩張。我就點樣拎，最後你點樣逃走咯？OK， cut， 可以嗎？好，開完床之後就咁樣啦。level 到，睇下你幾近30，好似冇嘢食咁啊！驚到。